各位觀眾，睇下我呢度係種啲咩啊？我嘅後院要遮陰嘅植物，係啦，咁咪慢慢睇咯喎。哎呀，呢度咧，我就種緊北美嘅花旗參，我已經種咗都好多年㗎啦。以前6年第一次6年收過一次啦，跟住有啲係2年3年咁樣一路咁去。我轉過幾個地方，咁樣咧就我收過2次。我呢個種植咧就係我冇落化肥嘅，係全部揾嗰啲蚯蚓肥嚟種嘅，而且我唔係落好多嘅啫。即係而家開季咧，我會落一次，跟住中間咧或者會落翻少少咁樣。咁樣咧，其實以我嘅理論嚟講咧，其實花旗參咧，野生參，啲人話野生參就好值錢啊咁樣咧。但係以營養學嚟講咧，野生參其實佢真係冇肥料咧。係喺度靠嗰啲天然嘅資源咁樣吸晒咗，幾乎冇噶啦。所以咧，我呢種法咧，我係自己種嚟俾自己補身嘅啦。所以咧就，我覺得呢種方法咧係對我係最有利嘅，對我嘅健康。咁樣我種嗰啲花旗參就唔係好粗啫，即係幼過出邊嗰啲好多。但係咧就係全部天然嘅。我叫我呢個嘢參咧叫做其實移山參咁啊，移山參。我係自己自燒嘅，自己食嘅。我就揭開咗嗰啲嘢啦，嗰啲包住嗰啲嘢。咁樣咧我就而家我都要 check 啲嘢。咪就咁樣掹咧，我成個起咯。咁咪拉翻後邊啦，我得單手都拉，其實都好容易拉嘅啫。係啦，而家影過去啦，太陽落山啦。咁樣咧，而家呢度見到嗰啲幼地嗰啲咧，就係花旗參。今年啱又出翻嚟嘅。而家出嚟嗰啲咧，我諗都係2年至3年嘅啫。係啦，咁而家大棵嗰啲咧，前幾日開始出嚟噶啦。大棵呢個咧，就我諗應該都應該第6年噶啦。我舊年做懶，我唔收住。呢個到時發生嚟都幾大下噶。而家呢度咧，呢棵仲係細棵嘅。我諗呢個應該係第2年嘅啫，我估。第1年出嚟嗰啲咧，係得3片葉嘅啫。而家呢個咧，睇佢樣咧，好似超過3塊，可能係第2年嘅。我舊年都擺咗好多種子㗎，嗰啲種子係已經2年前嘅種子嚟嘅。佢有一個過程咧，種子係要 stratify 嘅，即係種子今年嗰啲種子一落咗去咧，明年就唔會生嘅。再隔年，再過多2年之後就會生噶啦。係啦，咁而家仲有好多未出嚟噶。佢出嚟咧就好似嗰啲雞仔咁樣啦，好似好成劈嘢咁啦。出咗嚟之後咧就會變成咁嘅樹葉咁樣噶，咁嘅樣咧就花旗參啦。你見到中間嗰啲咧，其實已經開始想開花結果噶啦。佢一出嚟就開花結果啦。我今年仲未施過肥，咁咧我自己有養嗰啲蚯蚓，係堆肥嘅蚯蚓。遲啲我會拍個 video 咧，就愛嚟淨係教下點樣介紹下點樣養蚯蚓啦。我都養咗好多年蚯蚓噶啦，起碼都10年噶啦。花旗參係大概都係2013年度咧種咗。
咁樣我改過3個地點㗎啦，因為花旗參咧，你唔可以喺一個同時一地點種超過6年度，因為超過6年咧，唔係話啲營養冇，係因為如果種超過6年，去泥入邊肯定會有啲對花旗參嗰啲根唔係幾好嗰啲病菌會慢慢繁殖嘅，所以咧喺佢哋繁殖之前咧，我哋就唔可以再種花旗參啦，費事咧 total loss 係啦。聽嚟好似好悶咁啊，但係我每一句我都係想講俾你哋聽。如果你哋有興趣種花旗參，係要注意啲乜嘢？全部都係乾貨嚟嘅。係啦，咁樣咧，今日就大概影到咁樣。遲啲咧，過多幾日咧，或者會有好多嗰啲細嘅種子。好似呢個，我估呢個可能好似係唔係呢個唔係細嘅種子咧，佢係都係咁大概咁大嘅。咁入邊咧已經佈滿晒2年前嗰啲種子㗎啦。係啊，咁樣過多一個星期，我再 update 下啦。佢會舊年咧，我將大棵嗰啲擺喺後邊，到時費事遮住細棵。我好多種子咧就發晒喺前邊，咁樣咧種子咧未必一定個個生㗎，所以你如果10個生到1個咧，其實都夠運㗎啦。咁而家呢邊架住嗰啲咧，我記得舊年好似有2棵，大概4年到嗰啲啦，4年大嗰啲花旗參。而家我唔記得咗舊年有冇將呢2棵移植翻嚟。如果冇嘅話咧，今年喺呢個位咧就會出2棵出嚟㗎。今朝我就懶啦，唔記得淋水。通常最好朝頭早淋水。咁咧而家啲水咧，我就頭先1個鐘頭前我已經擺咗喺度㗎啦。咁等佢冇咁凍。咁而家淋一淋先啦。以前我揾嗰啲水喉就咁肥嘅，但係我最近睇過咧，好似唔係幾好。特別佢而家啱生出嚟咧，揾呢啲咁嘅就咁揾手整好啲。咁呢棵咁細棵咧，就喺附近嗰度喐。係啦，呢啲咁嘅嘢。咁我呢度全部都要淋晒嘅，因為咧佢有啲種子咧，可能唔夠水分，佢唔出嘅。而家我啲水咧就唔會太刺激，因為咧已經唔係太凍啦。係啦，嗱，而家咧好似呢度見到有啲嘢出啦，呢個嘢，呢個有可能係，我就唔搞佢啦，等佢自己咩咧，自己出嚟咧。正常嚟講咧，好似呢棵咧，慢慢咧就會開到咁高度啦，係咁高嘅咋，唔會太高。係啦，係啦，呢一樽咧就係我第一次收成嘅，大概係7年到啦。因為嗰陣時咧係幾乎冇落肥。落過幾次啫，嗰7年內每年落1次嘅啫，差唔多係蚯蚓肥嚟嘅，用蚯蚓肥，完全冇化肥嘅。咁樣咧就長出嚟咧就真係好幼，但係都粗過嗰啲野山參啊！野山參真係好鬼幼噶，但係咧我覺得咧呢啲如果我自己用咧，同野山參嚟講咧。其實咧，我覺得仲好過野山參，因為真正係有營養，而且係天然嘅營養。野山參佢嗰啲都係全世界地下都係蚯蚓嚟㗎啦。咁嗰啲蚯蚓喺度慢慢喺度
食嗰啲嗰啲唔要嗰啲嘢咧，先至整出嚟嘅嘛。所以野生參都係吸收個蚯蚓肥啫。我依家只係俾多啲蚯蚓肥佢啫。呢個7年到嘅，咁樣呢個係第二次收成㗎。第二次收成咧就你睇到粗好多，因為我每年落大概3、4次肥啦，係蚯蚓嘅，係嗰啲蚯蚓堆肥嗰啲嘢，都幾粗下嘅。梗係冇出邊賣咁粗啊！出邊嗰啲直情係化肥㗎，用化肥一路咁1、2個星期落一次，一兩星期落一次咁樣。出邊嗰啲係好粗㗎，但係好粗嗰啲未必咁天然咯，係啦。咁呢啲每度都係大概7年到啦，係啊。我自己愛嚟用嘅，因為效果好唔同嘅。我就算我嗰啲花旗參酥咧，我嚟沖水嚟飲咧，大概沖5次都仍然有味嘅。出邊嗰啲花旗參我就唔知啦，嗰啲花旗參酥我就唔知會點啦。但係我就自己種嗰啲咧，就係沖5次都有味。呢啲我自己其實未食過嘅，我而家都開始要啦。我而家都退咗休啦，應該要開始得閒要補一補，增強免疫力。呢啲基本上就係以我嚟講咧，我覺得仲好過野生參。因為全部用嗰啲有機肥，係 organic 嘅，而且係自己整嘅 organic。好啦，今日係咁多先啦。